160個古仔，咁為咗1蚊個古仔。咁1蚊個古仔，你話貴定平咧？平，因為點解？我成個錄音設備都10幾萬啦，我要賣幾多台機先得？係嘛？冚家產都有啊！係啊，所以咧嗱，第3集咧，萬人期待嘅，最多人買第3集嘅光頭啦。你哋只聽就唔知係乜嘢，係嘛？睇電視啊、電影偶然見到，但係咩嚟嘅你唔知。於是乎咧，呢啲又解咗你哋嘅叫做咩疑惑。即係主要係我哋覺得呢代人，我哋呢代人咧，00後冇幾多個願意學呢啲嘢。比如咯，如果你係一個肯上進嘅人，一定要學。點解咧？你第日出到嚟江湖咯，你出到嚟江湖揾食嘅時候，你係咪要憑口才啊？識世界嘅人都話出嚟揾食憑口才。憑煲牛力搬磚啊，搬得幾多啊？係嘛？我都話有我哋啲人智商唔高嘅係要靠情商。冇錯啊，即係補齊啲咯，即係話提升自己嗰個叫做第一文化內涵，第二口才能力。點解話文化內涵為第一咧？你把口叻攞我你有又點話啫？但係咧，你攞個有之中冇料啊嘛。我哋追求嘅就係我講個説話有內涵啊嘛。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嗱，你睇我第一集講口頭禪，我知口頭禪咧，我即係講一句説話之中，我唔得罪人嘅，表面係好聽嘅，但係入邊包含一種意思喺入邊噶啦。所以第一集我好多呢啲説話㗎，呢啲説話全部都係啲日常用嘅口頭禪。咁啊，第二集咧就會係一啲咩咧？人民風情啦。人民風情咧就講咗好多啲，比如俗例啦，俗例一定有要知喎，比如建築文化啦，又比如風水啦，我第2集有風水啦，咁啊第3集咧就巴閉啦，嶺南家教，咁嶺南家教咧就教咗好多嘢。教咗啲咩嘢咧？咁比如你話嗱，你出到嚟揾食，你都會食有煙仔嘅。就算你唔食，坐埋一堆，係咪一樣有人食煙仔啊？咁係咪大家要互相點下火啊？咁如果你點火嘅時候，我哋以前有罩記，好多禮節，好多避忌喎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佢有教咗你呢啲咁嘅例啦。咁比如嗱，你飲茶你肯定飲㗎啦，實有。點解飲茶要3隻手指咧？咁啊入邊有個故事來由啦。嗰隻乾隆皇下江南嗰個古仔，周日清，佢個隨從周日清啊，所以你聽古仔我有講噶，揾咗周日清去做隨從。咁你但係咧，你日日見到皇帝你要行禮噶嘛？咁你冇理由再3呼萬歲噶嘛？喺個茅寮度係嘛？於是乎咧，就要用3隻手指，就叩頭啦，五體投地啊嘛，頭、手、足，就咁樣啦。所以咧，呢啲咁嘅江湖禮數，就要好多講究嗱，比如你哋而家咁樣出到嚟，都有時係咩啊？聚下會啊，開下餐啊，到處都係人情世故。